我今日做個台式醉雞卷，咁呢個台式醉雞卷呢，係抄台灣人嘅醉雞卷。咁呢度有一兜醉雞汁啦，係琴日做咗醉豬手嘅。我今日用嘅係一塊急凍嘅雞扒。咁如果你哋有新鮮雞肉嘅話，用新鮮雞會比較好啲。咁我哋首先浸一浸佢先，俾1茶匙嘅鹽。咁浸一浸個雞扒10分鐘左右。個醉雞汁嘅做法，麻煩你睇返醉豬手嗰條片。咁呢個雞扒都幾厚㗎，咁我哋呢將佢片薄少少。俾少少薑汁，俾適量嘅鹽，1湯匙嘅紹酒，頭先呢個紹酒呢，失手俾得多咗少少，咁我用一張錫紙啦捲住個雞扒。咁我哋煮滾1煲水啦，咁將呢個雞卷擠落去，咁我哋煮佢25至30分鐘。咁個水記得係浸過面嘅。咁我煮咗佢25分鐘。咁我哋用支牙籤試一試佢，睇下佢熟唔熟。可以好輕易吉咗入去，咁又冇血水流翻出嚟呢，就已經係熟透噶啦。咁我哋俾落啲冰水嗰度浸佢半個鐘左右。咁最好呢個汁呢就可以浸過面啦。咁如果浸唔過面呢，我哋中途你浸幾個鐘嘅時候可以反一反佢，又或者呢，索性呢就將個汁同埋個雞卷呢擺落個保鮮袋嗰度，咁就可以浸得好啲。咁擺雪櫃最少雪佢6個鐘，如果可以嘅浸過夜更加入味。呢個醉雞卷呢，我已經浸過咗嘢，